經歷咗1年幾嘅努力咧，我哋終於都突破呢個1萬訂閱啦。咁我第一條片咧，我記得其實已經係上年嘅7月尾 Gold Coast 嘅半馬啦。咁跑完之後我就出咗第一條片，然之後去到今年嘅11月，終於都突破到1萬訂閱啦。即係一開始係冇諗過會有人睇嘅，我係純粹想俾自己睇啦，記錄下自己嘅人生啦咁樣嘅，係真係冇諗過要有啲咩突破啊，有啲咩目標要做到，純粹 record 自己人生。咁但係拍下咧，大家又好有興趣喎，好有興趣陪我一齊睇我嘅人生喎，咁就拍到依家啦。咁我之前咧就喺 Instagram 度開咗一個問題嘅 box 啦，咁就收集咗大家嘅問題，因為我就話我想拍一條1萬訂閱嘅 Q&A， 咁咧大家都好踴躍啦，我就整理咗33條問題，分咗4大類嘅。第一個就係我個人啲嘅問題啦，跟住就係訓練上嘅問題啦，然之後就係感情上嘅問題啦，最後就係我會講下開 member 嘅事宜。因為11月咧我就工作比較繁忙，咁所以我決定12月就會正式開個 member。其實我細則要點樣做咧，我都未諗得好清楚。不過唔緊要，我哋依家就開始我哋呢個 Q&A 啦。咁首先咧講下個人先啦。第一條啊，點解睇得又跑得？咁其實咧香港係真係大把跑手又睇得又跑得。我即係大家俾面我先咁講嘅啫，所以我都覺得我唔係好認同呢點嘅，好個人啦，同埋好主觀噶嘛，靚唔靚仔係咪先？咁大家覺得我 OK 咪 OK 咯，我覺得自己真係普普通通嘅啫。第二條，身高體重，咁我咧就係174、175高嘅，體重依家因為跑多咗啦，輕咗少少啦，我就估依家係63、4 kg 左右。我係唔輕嘅，因為我係游水出身啦，所以其實我身係比較重。依家跑多咗，跑全馬啊嘛，里數多咗就自然會輕身少少，即係比起以前。幾多歲開始跑步？咁我以前係玩三項鐵人嘅，咁我12歲開始接觸鐵人啦，咁就你當12歲開始有接觸跑步咯。然之後呢個咧。就好多人都有問我究竟你係返咩工嘅咧？咁我會答你，我係對小朋友多嘅，同埋我教游水多嘅，因為我都有教練嘅工作，但我係教游水多嘅。所以我遲啲 member 入邊咧會有教游水嘅片出現，所以大家拭目以待。不過會下年先做呢樣嘢嘅應該。用咩剪片？平均一條片剪幾耐？我係用呢個 Final Cut Pro 剪片嘅。以我所知咧，仲有另一個 software 好多人用，叫做Adobe 啦。咁呢個就難好多。Adobe 嗰個係專業好多，難好多，咁所以我就未嘗試過。但係其實我有諗過，好冇出去真係學剪片嘅。我初學剪片咧係上 YouTube 學嘅啫。即係我YouTube 打啲片啊，睇下人哋啲教學啊，然之後就自己學咁樣，咁所以就冇話正式真係學過點樣剪片。平均一條片剪幾耐？咁我初咧，因為唔熟架步啊嘛，唔熟架步嘅時候咧，我就可能要幾日咯。我分開剪嘅，我每日就會剪可能2個鐘咁樣，就剪1星期咯，即係每日剪2個鐘咁樣。但係依家熟咗好多啦，同埋又快手咗好多啦。自己個腦入邊有框架啊嘛，咁有框架你好快可以砌到條片出嚟，然之後再上字幕。可能平均每條片4、5個鐘咯。不過我都係會分開咁剪，我唔會一次過剪晒。跟住係會唔會開班教人跑步？暫時我係唔會，因為我兼顧唔到咁多工作啦，即係有自己嘅工作啦。又要練習啊，要跑步，又要拍片，所以暫時兼顧唔到。但係開咗 member 之後咧，我係想每個月有一次嘅團跑咁樣嘅。呢個再同大家講下。
然之後會唔會拍下唔同區嘅跑步路線？即係香港跑得步嘅地方或者路線，大家可能仲熟過我添。我淨係識沙田嘅啫嘛，我淨係識屯馬線呢個烏溪沙至大圍。咁我都會想拍下路線，但我唔會就咁為拍條路線而拍咯。即係可能有個嘉賓係住港島區嘅，或者住跑馬地嗰邊嘅，咁我就可能去嗰度揾佢跑步，咁啊順便即係附帶埋一個跑步嘅路線俾大家咯。我覺得咁樣會有趣啲。下一條，除咗跑步同睇動畫之外，你仲有啲咩興趣？仲有啲咩興趣啊？我會話睇玩具咯，呢個即係同 figure 動畫 figure 啊、模型啊嗰啲我都係非常之中意嘅。係啊，我細個係勁中意模型啦，不過大咗咧冇乜時間砌，即係你會有個衝動想買咯，但係你買完未必會砌咯。跑步最開心係啲咩？跑步最開心係識到一班朋友啊，即係你身邊嘅人咯，係咯。我會話最開心、最珍貴就係你身邊嘅人咯。其實唔係淨係跑步，做咩都係，人係最緊要。啲片好好睇，之後有咩搞？之後就係開 member 啦。買咗車未？幾時揸車拍片？車係未買嘅。我諗，因為我嘅生活咧係好難用到一架車啊。係啊，我嘅生活係因為喺沙田，你踩單車出入或者跑步出入咧係比坐車更快。咁我暫時就未有呢個打算咯，因為你又要養車，你又要停車場、噼里卡啦嗰啲，咁夾埋都係一個支出嚟噶嘛。咁其實如果用每個月用嗰啲支出嚟做其他嘢，或者課金去第二度比賽啊、跑步啊，咁可能仲划算咯。或者投資落我個 channel 度啊，或者回饋俾大家，可能仲好咧，係咪先？幾時嚟日本比賽？順便嚟探埋我。我下年就跑東馬啦，我預咗一日會過嚟揾你噶啦，去富山嗰邊，所以等我。下一條，不如請夢雨做嘉賓，發夢就揾到夢雨啫。不過如果嚟緊有機會，可能我跑得好啲啊，再出名啲，多啲人識啊，有機會接觸呢啲大台啊，我叫 FH Production 啊、試當真啊呢啲咧，咁我都會衝住去。呢個年頭大家多咗移民，如果俾你移會移去邊度？咁我係好中意日本嘅。咁但係去日本就係學日文，咁呢個學一個新嘅語言咧，我覺得係絕對有一定嘅難度啦。咁我會話首選日本先咯，然之後第二個國家就會澳洲，我係好中意澳洲，同埋我有好多朋友喺嗰邊啦。咁萬一真係有機會過到去咧，咁都會有照應啦，同埋都應該開心嘅。依家到大家最關心嘅感情問題，第一條，有冇女朋友？我好直接答大家冇。所以如果你對我有興趣，不妨 DM 我，大家溝通下。有冇心儀對象？我唔會講話係心儀嘅對象啦，但係有好感嘅對象咧係有嘅。你每次都問嘉賓3個擇偶條件，不如你講下你嘅3個擇偶條件。咁樣俾人問翻轉頭咧，我終於都感受到我問大家嘅時候，啲嘉賓有咩感受。第一個擇偶條件，我會話係正面同樂觀咯。呢個係我覺得好緊要。即係譬如你任何嘅時候，或者你面對問題啊嘅時候咧，你都會抱住一個好積極嘅態度去面對咯。即係例如你係會諗住解決呢個問題嘅，而唔係發脾氣啊、盤屁啊咁樣咧，好積極、好樂觀咁樣去一齊解決呢個問題。咁我覺得係咁啊，好緊要咯，係咯。正面第一樣，正面樂觀、正能量滿滿，咁呢個就係非常好。咁第二個就係會有自己嘅興趣或者專長咯，唔一定係跑步，唔一定係玩運動啊，即係我覺得係啊。咁你有一齊嘅興趣，有一齊嘅興趣好啦，有一齊嘅興趣
就有共同嘅話題啦。但係我覺得如果冇嘅話，都唔係一件壞事，可能甚至更好添，因為你又可以發掘多另一樣嘢，你又可以同你另一半去做一樣新嘅嘢，即係對你嚟講新嘅嘢咁樣。跟住我又可以帶佢入去我運動嘅世界咁樣，咁又有兩個唔同嘅圈子、唔同嘅世界，我覺得係可能仲好。第三個條件諗唔到，唔答住，下次5萬 Q&A 再答大家第三個條件。點解唔拍拖？心頭係唔係好高？心頭絕對唔係好高。哇！呢個問題問得幾好。點解唔拍拖？因為暫時嘅我呢個階段嘅我會覺得拍拖係辛苦嘅，拍拖係攰嘅。我會話比起跑步啊、三項鐵人啊，拍拖係更攰。所以唔關心頭高唔高事，係純粹我自己個人嘅感受。我覺得呢件事係辛苦、好攰嘅，所以暫時都未有拍拖。不過我好歡迎大家糾正我呢個觀念，所以係啦。另一半使唔使都好跑得好似黃啟樂同埋羅影潮咁樣？咁頭先都講咗啦，即係另一半就算唔係運動，我都覺得冇問題，只要有自己嘅專長、自己嘅興趣，因為有自己嘅專長、自己嘅興趣，佢就會有自己好獨特嘅一面啦，亦都有自己獨特嘅性格咁樣，所以我覺得唔使好跑得，亦都唔使話一定玩運動好叻，我係冇所謂。幾時會拍拖？老土啲講句，隨緣啦，真係隨緣。我唔會刻意去尋找呢個機會咯，係啊！但係如果有呢個機會，我唔會抗拒，我都會嘗試嘅，就係咁樣。感情呢 part 咧就完咗啦，依家到訓練啦。訓練大家都一直都有問下我嘅，即係問下啲意見啊成嘅。咁我依家着咧都答下大家啦。點樣可以跑長啲？嗱，呢個都係大家經常會問嘅問題。點可以跑長啲？咁一定係循序漸進㗎啦，即係你有一個適合嘅裝束，循序漸進。咁你一開始跑一日，唞一日咯。咁每次可能跑15至20分鐘，1至10個辛苦，5個辛苦咁樣，試下可唔可以 keep 1至2個月先咯。如果唔得，咁咪再減，跑一日，唞2日。咁循序漸進係好緊要啦。咁如果你想多啲趣味嘅，多啲朋輩嘅支持嘅，咁咪可以 join 下跑會咯。咁大家跑會都係一個禮拜練1至2課，然之後其他你咪加1-2日慢跑，咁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嚟㗎啦。點樣面對傷患？我嘅話咧，如果真係一啲大傷，好似之前咁樣啦 ，IT band 啊、Achilles 啊痛啊，行都痛啊，咁就冇辦法。第一樣嘢停咯，休息停咗先。然之後你自己可以做嘅就係放鬆啊、按摩啊、冰敷、熱敷啊等等，可以睇 physio 咯。如果你係壓力性骨折啊嗰啲，咪你要睇骨科咯。就係咁樣，休息係行先嘅，休息係第一樣你要做到嘅嘢。忍腳呢個絕對唔容易㗎，忍腳。渣打跑咩？渣打跑全馬。渣打今年跑全馬，有咩目標？目標係本地頭5。喺澳洲嗰條片 Sunshine Coast 條片我都有講過，本地頭5好有決心㗎啦。一個星期練幾多日？我每日都會跑步嘅。我暫時最高理想嘅星期係160K， 係因為要兼顧工作，要兼顧好多嘢，唔同嘅嘢嘅時候咧，係好難上到呢個理數咯。我有時都太攰，上唔到更多嘅理數，即係好似黃俊佢哋咧，會上到180啊，或者再多啲。我都想試下儲到呢個訓練量。嚟緊睇下點樣可以安排得好啲咯。幾時有後花園大賽？嗱，呢個咧，我係好想做嘅。後花園嘅意思係梅子林啦。梅子林嘅話，
我係想搞個私房菜咯，叫做可能每個月一次，即係淨係放 member 嘅啫，每個月一次咁樣。因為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引入外國嘅 Park Run 啊，PARK 嗰個即係公園跑。我之前 Gold Coast 條片都有講過，因為外國咧佢哋係即係有個機構會搞逢星期六嘅朝早會喺某啲地方搞一個5公里嘅社區跑步比賽嘅，係咁佢就會有晒計時啊、排名啊，跟住有啲義工又有啲嘢食咁樣遞出嚟咁樣，係好正。我睇下會唔會可以帶到呢個文化去香港，咁我就可能喺梅子林個底，淨係做相嘅啫，我哋淨係上到頂嗰個郊野公園牌度，1300米左右嘅啫，我記得0.3K，我哋淨係上啫，咁唔使衝翻落嚟啦，安全。呢個要構思下，呢個我係真係想做。呢條問題問得好，呢條問題係阿聰問嘅。講下飲食，跑步前後會食乜嘢？跑步前即係練習前啊，或者比賽前啊，我都習慣空肚。我會淨係飲咖啡同埋 gel 冇噶啦。跟住話嚇唔食碳水化合物點得㗎？咁其實你真係要食嘅話，你要儲 carbs 嘅話，我就前可能1星期你已經慢慢食緊㗎啦嘛。咁係咯，每個人唔同嘅，但係我自己如果喺跑步之前食嘢，我係會一係屙一係嘔，咁所以每個人唔同，你自己摸索下邊樣最適合自己啦。冇錯與對，係適唔適合嘅啫。市民跑手點樣恢復先係最好？市民跑手其實我都係市民跑手啊。咁我平時我做例子啦，我平時會點樣恢復咧？我會1星期按摩一次啦，然之後依家2星期做一次 physio， 咁就唔一定係有咩痛啊、成啊先做嘅，我係點都會去叫做修理下咯，係啊，修理 keep 住所有嘢正常，咁就 OK 啦。不過我會話恢復最好嘅都係瞓得好，呢樣我暫時都未做得好恢復。即係瞓覺嗰方面，最近我係瞓多翻嘅，我有瞓多過7個鐘嘅，因為我之前一直都係5個鐘啊、6個鐘啊左右，同埋中途我係會醒咯，所以個質素同埋個睡眠長度咧都唔係好好喎。咁係咯，市民跑手就可以做呢幾樣嘢咯。咁你有時間臨瞓前咪拉筋啊、碌下腳啊咁樣咯。其實呢啲都唔係啲咩好特別嘅嘢，不過要靠大家自律去做。其實好多嘢大家都係識㗎，即係咯，你哋識嘅嘢同一啲全職運動員啊、專業運動員啊識嘅嘢都係一樣，睇下大家點樣自律去做咯。係鬥 consistent 都係嗰句，鬥持續嘅啫。你做得多嘅話，自然個成效就會出嚟嘅。你做1、2次咧就冇乜特別嘅。幾時踏入山界試下越野跑？頭先個人嗰一 part 我都有講過，我係游水出身先㗎嘛，咁所以咧我啲腳腕咧係好鬆，我跑山啊、行山啊都係好易拗柴，所以我暫時係唔會踏入呢個山界住。但係你話跑草地啊，即係田總嗰啲跑高爾夫球場嘅越野賽咧，我就會玩咯。但係真係入山跑 trail 嗰啲我就唔會住，因為太易受傷咯。除咗沙田運動場同馬鞍山運動場，仲有咩場你係會去嘅咧？係冇嘅，係唔會去其他地方。但係如果大家真係好想我去其他場度同你哋跑步咧，我都會抽時間去嘅。即係可能 member 我哋搞個活動，唔一定成日喺沙田，可能去跑馬地咁樣，咁我都 OK。但係淨係 for member 啫，係啊，淨係 for member 啫。啱啊，係咪先？一視同仁唔係最公平嘅，啱唔啱先？會唔會教跑姿？其實我個人就唔係好 care 呢個跑姿嘅，因為每個人嘅結構都唔同啦，咁大家發力又唔同啦。有啲人中意揈開啲擺手，覺得舒服啲、自然啲嘅，又係嗰個問題啦，適唔適合嘅啫，冇正確唔正確噶嘛。睇下會唔會教下啲大路嘢咯，即係我知道大家都想有一個基礎嘅知識。想了解下，
呢個會考慮下。不過我個人咧就唔係好 care 呢個跑姿，最緊要自己覺得自然有效率，跑得快咁就 OK 噶啦。即係跑得快就跑得靚噶啦，係咪先？最後啦，講翻 member 啦，記得你話夠1萬訂閱就會搞團跑。如果跟唔上你嘅速度點算？咁我搞得呢啲團跑嘅話咧，我就係想同大家互動，想同大家一齊跑，健康跑，開心跑，所以就唔會好快，可能7分 pace 啊、8分 pace 啊呢啲，大家一齊摁下，開心啊，都冇所謂嘅。睇下嗰次會做啲咩咯，因為我覺得每個月嘅團跑應該都要唔同。即係可能頭先咁樣講過，譬如下個月係後花園大賽，然之後再下個月咧就係長課，再下個月咧就係跑 track 嘅，即係一齊跑 track 嘅。咁我覺得都幾好啊！或者再下個月咧，我哋會搞個3K TT 喺運動場咁樣，我叫埋啲精英跑手嚟，咁我哋分晒組，呢一組可能係12分鐘3K pace 嘅，跟住有一組係11分、10分、9分咁樣，咁都幾好，呢個可以構思下。然之後做咗 member 會有啲咩特別嘢睇嗱？呢個咧我就仲構思緊，我都需要大家俾啲意見，我係歡迎留 comment， 同埋佢係冇一個答案噶嘛，即係你 YouTube 你自己想做咩都得，咁冇一個答案，咁大家可以俾啲 guideline 我咯，俾啲建議我咯。我就有參考過其他 channel 嘅，咁佢哋有分級數啦，咁每個級數嘅 offer 都唔同。咁我自己唔係啲咩好特別嘅人啦，即係我唔係好似佢哋有啲係好明星級嘅 KOL 咁樣，即係佢哋有啲咩見面會啊，有啲咩 live chat 啊，咁對佢哋嚟講係呢樣嘢係好有價值噶嘛。咁但係我自己嘅話，我最有價值就係我喺運動上，我喺鐵人，我喺跑步上嘅經驗同知識咯。咁所以我俾到大家最大嘅回饋就係可能我即係我 hold 一個 sharing 俾大家每個月喺嗰個就係喺嗰啲團跑入邊，我當做埋 sharing 俾大家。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自己最值錢嘅嘢，就係我俾大家嘅回饋咯。但係同時我又唔想即係好似開跑班嘅形式俾大家，咁樣好似冇乜意思。咁所以其實大家來自唔同嘅跑班啊，唔同嘅教練，我都認識大家嘅教練，咁就唔會有好大衝突咯。因為我淨係想帶我認識到嘅嘢俾大家啫嘛。係咯，呢樣就係我覺得自己最有價值嘅嘢咯。嚟緊開 member，每個我可能會開2級或者3級啦。咁最高級咧就一定係有團跑、有 sharing、有剩啦。咁到時我可能會唔係可能會，我一定會問下我自己嘅 sponsor 可唔可以支持下我，即係可能有啲 souvenir 俾翻大家咁樣。直接啲講，即係我俾到你嘅嘢係一定大過你嘅付出咯。咁今條片咧就係咁多啦，我真係好開心可以拍到呢個1萬 Q&A， 希望我有機會去到10萬訂閱，然之後攞嗰塊銀色牌再同大家做多次 Q&A。咁今條片就係咁樣啦，大家記得留 comment 俾啲建議我，或者你仲有啲咩問題啊，好想問我啊，你都可以照留 comment， 我會照答你哋嘅。12月我就會正式開 member 噶啦，咁大家拭目以待咯。係啦，咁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我好期待同大家跑步嘅。嚟緊大家繼續加油，欣賞下呢個靚景。係啊，因為我出差啊，呢個係 business trip 啊，俾大家睇下先，相當之唔錯。所以咧，我就特登揀呢個背景嚟做呢個 Q&A。下條片再見。